69方18萬就可以攞低啦。所以話呢個價錢係成個銀灘嚟講嘅話，可以話歷史性低嘅價錢嘅。咁成間屋嘅狀態係幾靚下嘅，西南朝向，近翻我哋嘅2號6道，近翻我哋嘅大門口嘅，出行方便。其實我覺得呢個69方嘅兩房嚟講嘅話，我哋要擺個3人位嘅 sofa， 個茶幾咧唔使咁大，大概擺個1.2米嘅話，其實 OK 嘅。咁我哋睇翻成間屋嘅話咧，天花牆身其實都係原先發展商入翻嘅，就其實幾乾淨下，就少少。其實可以成個圖可以睇得到，其實28號樓嘅位置係最靚嘅，因為佢前方係近翻我哋嘅內海灣，完全係冇遮擋。Hello， 大家好，我係 Yan。今日咧，我哋嚟到呢邊3期海御灣呢邊咧睇一套超級筍嘅單位。呢個單位嘅總價可以話用三文海嘅2期嘅總價嘅2房買我哋嘅3期，而且仲有找嘅呢個價錢。OK， 咁我哋今日分享呢個單位嘅位置非常之靚喎。嗱，今日睇呢個單位咧就係我哋前方主住呢個位置。咁我哋而家企呢個位置咧正對面就係我哋嘅愛琴海啦。咁成日睇片嘅朋友都知道啦，成個3期裏邊咧愛琴海嘅位置係最熱鬧、最方便嘅。咁我哋就同愛琴海兩隔離，呢邊行出去嘅話，左手邊200米就係我哋嘅3期嘅交通中心啦。如果翻香港嘅朋友嘅話咧，我哋大門口出去嘅話，行過去就可以坐京橋巴士，25蚊70分鐘去到我哋深圳嘅蓮塘口岸同埋羅湖口岸，係咪好方便呢？而且正對面嘅話就係我哋嘅3期嘅海鮮市場，同埋我哋成個銀灘最大嘅萬田超市啦。所以話呢個價錢嘅話，你知唔知幾錢啊？69方18萬就可以攞低啦。所以話呢個價錢係成個銀灘嚟講嘅話，可以話歷史性低嘅價錢嘅。咁成間屋嘅狀態係幾靚下嘅，西南朝向，近翻我哋嘅2號6道，近翻我哋嘅大門口嘅，出行方便。嗱，我企呢個位置。呢個位置由行入去嘅話，就呢一座啦，就好近嘅，所以近翻大門口啦，近翻我哋交通中心，近翻我哋嘅海鮮市場，咁就咩都方便嘅話，但係呢個價錢真係好難以相信咯。所以如果有興趣嘅朋友，而家跟住我哋嘅鏡頭去睇下一趟究竟係咩情況先。咁我哋而家入到我哋嘅單位內籠啦。嗱，呢個位置嚟講嘅話，佢非常之安靜㗎。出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廣東省2號6道，喺呢個位置可以出去。前方就係我哋別墅區，咁再前方就係我哋嘅海景。如果呢個單位高層嘅話，仲可以睇海景，總價都去到30零萬咁上下嘅。咁呢個單位價錢咧就好有驚喜。咁我哋都係照舊同我哋嘅門口開始講。嗱，呢個單位嘅話咧，佢就係69方嘅2房。2廳1個洗手間同埋雙陽台嘅設計。咁呢個戶型嘅話咧，佢有個好處就係入門口啱好我哋對住一個窗口嘅位置。咁後期我哋住入嚟之後嘅話，做翻個紗窗門嘅話，可以做南北通透、南北對流嘅。因為其實呢間屋嘅話，屋主佢係原先係做咗個紗窗門，就係大門口呢邊冇做，我哋自己加裝一個就 OK 嘅啦。咁左手邊嘅話就轉翻呢個位置，就係發展商現交收標準嘅大門啦，質素係 OK 嘅。就鎖嘅話咧，就而家都唔興話帶鎖匙出門噶啦，自己換翻嗰個智能鎖就 OK 噶啦，就唔需要帶鎖匙啦，可以逼卡啊、指模啊、密碼都 OK 嘅。咁睇翻呢個戶型就好清楚啦。嗱，呢個過道嘅闊度嘅話，完全係 OK 嘅。咁就69方就係咁嘅，67方就到呢個位置，咁冇咁闊度。嗱，呢個空間闊咗嘅話，嗱呢度就可以有個空間，完全係可以做一個到頂嘅櫃仔，或者咧好多屋主嘅話，佢係可以即係度好個尺寸喺網上買過，即係放喺呢個位置嘅櫃仔都 OK 嘅，咁就慳翻一個成本咯。後邊就係我成間屋嘅總掣啦。嗱，右手邊轉翻呢個位置，呢個空間其實好好利用嘅。佢放咗4人位嘅 sofa， 4人位嘅餐台個位置。咁其實你睇下，佢擺呢個話都係米3嘅，正常話都係嗰啲大戶之家先擺嗰咁大嘅餐台。但係我哋69席嘅話可以擺咁餐台，佢唔會覺得好壓抑，因為佢位置空間係夠嘅。咁靠翻呢個位置，其實嘅話你完全係可以擺一排櫃仔嘅，咁就可以做成間屋嘅儲物嘅空間嘅話，咁啲垃圾嘢放喺裏邊嘅話，咁你
可以保持翻成間屋嘅整潔。咁就佢呢度可以參考翻，擺咗個4人位嘅梳化位，3米1個開間，電視櫃同埋茶几，包括一個嘅電視呢都係細咗嘅。但係嘅話，佢呢段裏嘢係全部裏邊嘅嘢係全部係唔送嘅。但係嘅話咧，我哋可以參考翻佢呢個設計。其實我覺得呢個69方嘅兩房嚟講嘅話，我哋要擺個3人位嘅梳化，個茶几咧唔使咁大，大概擺個1.2米嘅話，其實 OK 㗎。咁我哋睇翻成間屋嘅話咧，天花牆身其實都係原先發展商油翻嘅，就其實幾乾淨下，就少少呢個位置，唔知睇唔睇得到裂痕。但係你話時間咁耐嘅話，呢個裂痕係好正常㗎。咁其他係冇揩花嘅，咁證明呢個屋主佢住緊嗰時咧，佢係好愛惜自己嘅單位嘅。咁呢個我哋嘅朝向咧，就係我哋嘅西南朝向，就睇翻我哋啱先講咗我哋嘅別墅啦。如果高層仲可以睇海景，咁我哋等陣先去睇下呢個位置。我哋先睇翻我哋內籠先。咁內籠就係2個房，一個廚房，一個洗手間。廚房嘅話入嚟就係一字排開嘅原發展商嘅廚櫃啦。個屋主有少少爛啊，你見到未啊？佢係有煮嘢食嘅，佢冇嗰啲嵌入式嘅嗰個煮食爐，佢買嗰啲係舊款嘅，咁自己就換翻啦。但係咧真係好污糟，佢冇搞衞生，見到未？到時咧要真係如果買咗之後，真係要叫個姐姐仔過嚟邊搞衞生啊！咪即係我哋管家嘅話咧可以揾嘅，就40蚊1個鐘，2個鐘起步可以搞乾淨晒㗎啦。咁我哋後邊咧嗱呢個雪櫃位嘅話就佢就擺咗一個比較細啲嘅，大概60公分嘅。咁隔離見到咩啊？佢就可以做一個置物嘅架仔。如果係話後期我哋自己嘅話可以參考。咁如果我哋買個3段式嘅嗰啲雪櫃嘅話，咁呢個位置放個置物架，咁廚房啲嘢可以全部放喺度嘅話，其實空間係好實用嘅。上邊呢個櫃仔嘅話咧，就睇翻啦，可以平時擺啲即係唔需要用嘅嘢。咁我哋轉翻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大概係有3個方咁上下啦。佢係封咗窗嘅喎，因為佢原先交標嗰陣時咧，佢係冇嘅，封咗嗰個推拉門啦。同埋嗰個紗窗門係封咗嘅，煮食爐講錯咗，熱水爐啦、洗衣機啦，同埋呢個佢搞到個簡易嘅置物架嘅，咁就睇翻我哋自己啦。因為咧佢呢度係唔係好實用，咁如果自己到時可以參考去咁樣擺嘅話，喺網上買嗰啲置物架放喺度，其實都係幾好用下嘅。OK， 咁廚房嘅話基本上冇咩改變㗎，不過真係要執一執。我轉翻我哋左手邊呢個我哋嘅房啦。嗱呢個房嘅話，佢搞得幾靚下嘅喎，擺咗個1.2米嘅床啦，同埋對稱翻我哋嘅嗰個衣櫃。咁佢成間房大概係8個方，全景落地嘅飄窗，同樣嘅朝向都係呢個朝向，佢係一字排開嘅。咁就客房啦、主人房同埋我哋嘅客廳都係朝翻呢個方向係比較靚啲嘅。睇翻我哋嘅綠道同埋我哋嘅小區嘅綠化嘅。咁成間屋嘅話咧，可以參考佢咁樣擺法嘅就 OK。咁我哋睇翻天花牆身。嗱呢個係完全唔使執㗎，好乾淨。就係呢個位置嘅話，唔知係咪補色補到咯？因為佢冇補翻之前嘅顏色。咁你是但即係油一油佢，唔使話全部油翻嘅。基本上我覺得好乾淨下。嗱，我哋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先。嗱呢度咧，佢就其實洗手間嚟講，69方兩房洗手間，佢空間係夠晒㗎啦，大概差唔多5個方唔到。但係咧，佢呢個位置嘅話就係唯一冇做嗰個乾濕分離，所以嘅話，我哋即係10零銀灘業主啦，呢兩房佢好多67同埋69，佢如果係唔重新搞嘅話，都係咁樣嗱。做個簡單嘅嗰個乾濕分離啦，咁睇翻我哋自己啦。如果係自己住嘅話咧，覺得住得舒服啲，咁就搞一個半弧形嘅乾濕分離啦。個坐廁位咧轉翻呢個位置，呢個櫃仔強烈建議翻我哋要換咗佢噶啦，因為唔合理使用啊嘛。同埋上面做個櫃仔，嗱呢度係有明窗嘅，咁成間屋嘅話咧都係明窗冇暗房嘅。轉翻我哋嘅主人房。嗱呢個主人房即係次次我哋過嚟影呢個60幾方嘅兩房嗰時咧，我就好中意呢個全景落地窗嘅。嗱，佢呢邊係做咗防盜網，外面嗱呢個位置做咗防盜網。嗱你出翻去嘅話啦，嗱呢個係自己小區花園裏邊嘅。咁呢個位置嘅話，就係我哋嘅可以出到廣東省嗰個2號綠道嘅。等陣我哋即係出翻陽台嗰陣時咧，我指嗰個位置俾你睇下，高處少仲可以睇遠嗰個海景。嗱呢個單位嚟講嘅話，講事實一句下，除咗嗰個樓層低少少嘅話，其實位置啊、
戶型啊，同埋嗰個朝向都係好靚仔，可以參考翻。佢都係咁擺法嘅，米半嘅床啦，到頂嘅衣櫃，其實佢成間屋佢佈置啲家私都係好簡單嘅，都係成品嘅。如果我哋覺得佢呢個擺設得合理嘅話，都係可以網上買翻嘅，平平地咯，唔貴。OK， 咁我哋成間屋嘅內容就基本上睇完咗啦。我哋轉翻我哋嘅主陽台睇下，呢個主陽台大概係5個方送一半嘅半戶型。嗱，佢出邊嘅話咧係做咗一個隱形嘅防盜網啦，咁就唔影響我哋嘅通風採光啦，就唔需要封窗啦。咁唯一一個話就係真係見仁見智啦。我唔知點解佢將嗰個外掛機放喺呢個位置。其實咧，佢即係所有商品房嘅話，佢外掛機係統一嘅。嗱，我哋可以睇翻對面嘅話，佢都係有固定嘅地方、安全嘅地方係擺放嘅。所以我就唔係幾理解呢個屋主點解佢擺喺我哋陽台呢個位置，因為如果夏天開空調嗰時，其實陽台會好熱嘅。但係唔緊要，如果後期我哋買翻嚟之後嘅話，我哋擺翻我哋正常嘅位置就 OK 嘅啦。OK， 啱先我講到我哋朝向係西南朝向，嗱，其實係南多啲，偏少少西向呢個位置，西南朝向227度。咁咧個位置咧，啱先我哋講咗。OK， 我哋見翻呢個圖。嗱，因為好多朋友咧，啱先講咗，你話廣東省2號綠道喺邊個位置啊？嗱，其實咧，我哋而家呢個海悅灣嘅成個海悅灣嗰個佈局圖啦，見到未啊？嗱，呢個位置最後我哋嘅小區正大門出去嘅呢個位置就我哋亞婆角呢個位置，亞婆角嗰個市場啦。嗱，其實可以成個圖可以睇得到，其實28號樓嘅位置係最靚嘅，因為佢前方係近翻我哋嘅內海灣，完全係冇遮擋。嗱，喺呢個位置。咁我哋今日睇呢個單位咧，係呢個3單元呢個位置仲更加靚。2號綠道咧喺呢個位置出去，撐返出去嘅話就係我哋綠道。平時我哋食完嘢啊，即係晚黑嗰陣時啊，食完飯之後嘅話咧，想去出去消食散步嘅話咧，嗱，出去行返去又舒服，環境又舒服又安靜，又唔近翻大馬路喎。你話係咪好舒服咧？嗱，呢個單位嘅話，今日特登過嚟影嘅話，主要因為佢呢個性價比係超高嘅，因為佢嘅總價先只需要18萬，係18萬8千，睇下先，18萬咋？因為咧之前影咗好幾套都係我哋嘅2期嘅三林海嗰邊啦，最平嗰套都係18萬8千，咁其他正常嘅價錢都係20零萬。但係今日介紹呢個單位嘅話咧，係我哋嘅3期嘅海悅灣呢個小區喎。地理位置嚟講嘅話咧，我哋3期嘅地理位置梗係比我哋2期要方便要好，無論係坐車啦，或者係我哋平時嘅出行嘅食嘢啊，同埋我哋行街啊，包括去沙灘啊，呢個位置係最方便嘅3期嚟講。但係3期之前佢正常嘅賣價，嗱，唔好講我哋而家28號樓呢個兩房嘅價錢，我哋其他嘅兩房嘅價錢都係要去到23萬到26萬左右，貴少少嘅28萬都有。你如果話我哋同一座樓，呢座樓上嘅話，基本上都去到29萬到30零萬嘅總價。咁而家我哋呢個價錢幾多啊？18萬嘅總價，相當於嘅話，我哋樓上樓下嘅價錢差唔多成幾皮嘢。咁價錢嚟講嘅話咧，裏邊嘅家私家電雖然話佢唔送吉屋出售，但係你裏邊即係兩房嘅家私家電嘅話咧，全部買晒都係萬零蚊、2萬蚊唔使就可以全部搞掂晒。你加上成本嘅話20零萬，可以買個3期海悅灣，而且嘅話咧係西南嘅朝向，睇翻我哋嘅嗰個綠道啦，包括嘅話佢係完全唔近翻馬路嘅，成間屋嘅總價性價比係最高嘅。你成個3期揾晒之後嘅話，都冇咁靚嘅單位，因為我之前影過一套係海悅灣嘅，比較舊少少。嗰套單位嘅話咧，都係低樓層，但係成間屋嘅狀態係好差嘅，都要去到20萬8千。所以呢間屋嘅話，如果係話即係你睇咗之後嘅話，啱嘅話要嗱聲過嚟睇，因為我相信呢個片出咗之後咧，相信好快會賣出去嘅啦。OK， 咁成間屋我哋就睇完咗噶啦。如果你話對呢個單位有興趣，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嘅，咁你就聯繫我嘅過嚟睇單位啦。好，咁今日我哋就介紹呢度，感謝你嘅收睇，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在這美麗的夜裏，等你等到我心碎，怎麼不見舊愛侶？問問為何我空虛？
是我錯失的字句，但你傷透我不對。今晚請你念過去，來將心窩佔據。讓我繼續等下去，等你等到我心碎，星星今晚陪我醉，就像同情我空虛，又在雨中等你，痴痴的我已心碎，眼眶的熱情隱退，人消失空裏去。等你等你等你一世。